大家好啊，我係黃獎啊。今次咧就會同大家再講下 Shazam 嘅故事。佢而家咧越嚟就越融入去 DC 嗰個世界裏邊啦。你見到佢同阿 Superman 咧越嚟越好朋友嘅，究竟佢哋嘅友誼係點樣開始嘅咧？Shazam 呢一個角色咧，曾經一度都係非常之受歡迎嘅。我哋見到喺70年代嘅時候，佢甚至有自己嘅電視劇添。咁當然啦，嗰陣時嘅製作比較簡陋嘅。咁時至今日佢出翻嚟，都要向翻當日嘅經典動作致敬啊嘛，都要救下架飛機先。咁但係呢架飛機其實同劇情冇關嘅。佢喺2006年嘅時候再重新出場，咁呢個時候面對嘅對手勁咗好多噶啦，要打機械人。咁啲機械人做咩咧？原來係要破壞一個太陽能嘅發電廠。咁啊打低咗啲機械人之後咧，就同發電廠嘅負責人Bruce Gordon 傾偈啦。嗱，大家留意下呢一個 Bruce Gordon 咧，其實咧將來嘅故事係比較上複雜嘅。咁呢個慢慢再傾。咁啊夜晚啦 ，Shazam 就翻屋企。咁大家知道其實佢係一個小朋友啊 ，Billy Batson 變身變成噶嘛。咁其實咧佢而家無家可歸嘅，夜晚住喺一個帳篷嗰度。咁啊有個朋友啊 Scott 陪下佢啦。咁兩個傾下偈，咁就發覺佢哋嗰個事蹟咧就已經登咗報紙啦。哇，好興奮喎！咁啊但係咧佢又留意到另外一件事啦，就係原來咧喺隔離城市 Metropolis 咧有一件神秘事情發生。咩事咧？原來咧超人夜晚黑喺一個妙思人嗰度咧，就見到有一啲人嚟偷嘢。嗰啲人咧，當佢去捉佢嘅時候咧，就變身成為一啲嘅魔法怪獸。咁雖然超人係可以打低呢啲魔法怪獸，但係呢啲魔法怪獸自己就消失咗。咁啊 Billy Batson 咧就想過去呢個城市度睇下有冇嘢佢幫得到手。咁當然啦，去到嗰邊嘅時候，又見到嗰啲魔法怪獸啦，咁佢就變身變成 Shazam，諗住對付呢班怪獸啦。咁而阿超人呢個時候亦都嚟到，咁啊兩個人同時出手啊，咁當然就可以將啲魔法怪獸擊退啦。咁但係咧，忽然之間隻怪獸發射咗一啲光波出嚟，就將超人咧就水晶化咗、封印咗。咁發生咩事咧？原來咧，超人對於一啲魔法嘅抵抗能力好低嘅。咁阿 Shazam 就幫佢脫困啦，打爛咗啲水晶。咁然之後兩個一齊咧就對付啲怪獸啦。咁而發覺個怪獸用同樣嘅魔法去對付 Shazam 嘅時候咧，Shazam係唔驚嘅。咁到最後當然啦，佢哋兩個大獲全勝啦。咁啊兩個做咗好朋友啦，傾下偈，甚至咧就去咗喜馬拉雅山傾偈。兩個飛咗去喜馬拉雅山，就大家交換下大家嘅心得。咁啊發覺咗一樣嘢就係超人有好多力量咧，阿 Shazam 都好羨慕嘅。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超人亦都好羨慕 Shazam 咧，係可以對於啲魔法嘅力量咧係有咁大嘅能力嘅。好啦，除咗 Shazam 去咗 Metropolis 之外咧，另外一個人Dr. Sivana 咧都去咗 Metropolis。呢個咧其實係 Shazam 故事裏邊嘅主要奸角。佢去到 Metropolis 咧係要見一個人，嗰個人叫做 Lex Luthor， 即係超人嘅主要奸角。而呢兩個人咧，其實互相係唔係好中意對方嘅，咁但係因為大家都有共同敵人啦，咁所以咧就傾偈諗下有冇辦法大家可以合作啦。咁啊 Lex Luthor 咧就比較驕傲啊，咁啊對住阿 Sivana 就當然串佢啦。咁但係佢都揾一個人幫佢，佢話我有個人有個專家叫做 Spec， 佢可以幫你去查阿 Shazam 嘅身份嘅。咁但係呢個 Spec 係一個咩人咧？原來都係一個跟蹤專家嚟嘅。咁佢跟蹤超人咧就唔得，但係原來跟蹤 Shazam 咧自己真係有一手。就俾佢發現咗啊 Billy Batson 咧，原來咧飛到去某個地方變身就變咗個細路仔，咁啊翻嚟報告呢件事啦。咁而阿 Sivana 咧就亦都有另外一件事做緊，發覺咧原來咧佢係同一啲邪教組織係有啲聯繫嘅，仲召喚咗一啲魔法世界嘅怪獸出嚟添。原來當日要去對付 Bruce Gordon 嗰個發電廠嘅人咧，亦都就係 Sivana 啦。咁呢個咁樣嘅召喚動作咧，就發現召喚咗兩件事出嚟。第一咧就有一個紅色嘅巨人出現咗，而其實呢一個巨人咧都係 Shazam 故事裏邊嘅另外一個主要角色。咁跟住咧就再出現咗咧，就係阿 Bruce Gordon 咧就俾一個黑色嘅靈體上咗身，咁而就變成咗另一個好出名嘅奸角 Eclipso 啦。咁好啦，劇情發展到呢一度，大家見到咧兩個英雄人物同埋兩個奸角。呢四個嘅角色咧，好明顯就會有一場混戰啦。即時大家翻到嚟啦，咁啊見到咧就係呢一個紅色巨人就已經開始咗進行破壞，而阿 Eclipso 咧攞住咗粒黑色嘅鑽石，就將太陽嘅光線咧遮擋咗，就變成一啲嘅黑光。而呢啲黑光射到嘅任何一個人咧都會着狂，就變成咗 Eclipso 嘅信徒。大家見到呢一班人都係兇殘嗜殺，發生嘅混亂將會好大啊！咁
咁超人同 Shazam 咧即刻翻到嚟啦。超人第一時間一人打一個，超人就對付 Eclipso。咁啊 Eclipso 出嘅黑光咧，超人係可以抵擋到，但係咧因為佢鼓動群眾一齊去打超人，你知超人其實佢一定唔會打普通嘅市民噶嘛。咁呢個時候俾人撳住嚟打咁滯嘅。咁當然啦，經過一番擾攘，超人就吸咗一啖氣，將啲人吹走晒啦。咁然之後咧就飛上半空中去睇下 Eclipso 點樣出現，就發現咗個祭壇。咁於是咧佢就走咗去個祭壇嗰度進行破壞。就將阿 Bruce Gordon 咧就由 Eclipso 呢一個咁樣嘅陰影嗰度解放咗出嚟。當然啦，呢一段咧嚟到呢度係告一段落嘅，咁但係 Eclipso 就係一路都繼續上緊 Bruce Gordon 身嗰個咧，就係引申到將來 Eclipso 故事嘅往後發展啦。咁嗰個我哋就容後再談，因為 Eclipso 喺 DC 世界裏邊咧，事實上嗰個影響力都係好大嘅。咁好啦，頭先我哋講到仲有一個紅色巨人啦，咁呢個人就同阿 Shazam 打緊啦。咁 Shazam 初咧好似佔咗下風嘅，俾人撳住喺地下嚟打嘅。咁原來咧佢一路俾人打嘅時候咧，就一路問人哋問題。咁而呢一隻怪獸咧又不斷答佢喎。咁到到阿 Shazam 大概都知道呢隻怪獸嘅來龍去脈嘅時候咧，佢就開始反擊啦。咁啊不斷用呢個古靈精怪嘅招式咧去撩嬲呢一隻怪獸。咁到最後咧，其實咧就走去問翻呢隻怪獸，你無名無姓係算係咩嘅英雄人物啦咁。咁隻怪獸咧條氣唔順啦，就大聲嗌一聲。我咪就係 Sabbath 咯。嗱，第一 Sabbath 咧，亦都係 Shazam 故事裏邊嘅最主要奸角嚟嘅。其實如果講翻轉頭，佢1940幾年嘅時候已經出現過㗎啦。佢就係阿 Shazam 嘅一個主要對手啦，亦都係佢嘅相反。即係話 Shazam 係神嘅使者，而 Sabbath 咧就係魔嘅使者。而大家嘅力量同埋特性咧好接近嘅，即係話 Shazam 一嗌自己嘅名咧就會變翻普通人啦，而 Sabbath 一嗌自己嘅名咧亦都變翻一個光頭嘅普通市民。於是咧喺半空中就跌翻落地下啦。咁啊，阿 Shazam 當然就冇俾佢死啦。咁夜晚咧，阿 Billy Batson 又翻返個帳幕度咯，又同阿 Scott 傾偈，講翻佢今日做過啲乜嘢，兩個都好得戚嘅當然。咁但係咧，因為阿 Spec 咧一路有跟佢哋啊嘛，咁所以知道咗阿 Billy Batson 嘅身份。咁而 Savannah 就派咗啲僱傭兵嚟殺佢哋。咁啊，當然啦，阿 Shazam 刀槍不入就殺唔到嘅，但係咧流彈射中 Scott。咁阿 Scott 就當場就死咗啦。咁阿 Shazam 好傷心啊，就即刻抱起阿 Scott，就希望去醫院救得翻佢。咁當然到最後嚟唔切救佢嘅。咁 Shazam 咧就走翻去警局，就揾翻呢啲僱傭兵，就逼呢一啲僱傭兵嘅人咧話俾佢聽，究竟係邊個主使佢嘅。嗱，啲警察係掹槍去制止 Shazam嘅，但係都制止佢唔到。咁到最後 Shazam 當然知道係 Savannah 嘅事啦。咁於是佢就去咗 Savannah 嗰度去捉阿 Savannah 問話。咁到最後佢係冇殺到 Savannah 嘅，咁但係盡佢能力去懲罰 Savannah 啦。咁事後咧，阿 Superman 咧就覺得 Shazam 咧就係真係有啲做咗違法嘅事情啦。咁於是咧就走去質問 Shazam 點解一來就擾亂咗個醫院啦，擾亂咗個警察局啦，同埋咧亦都去咗 Savannah 嗰度造成咁大嘅破壞。去到喜馬拉雅山揾到阿 Shazam 喊緊喎，咩事究竟？咁 Shazam 就話俾佢聽，其實我係 Billy Batson， 係一個11歲嘅細路仔嚟嘅啫。咁啊 Superman 就嬲起上嚟，就走去揾大巫師啦。你究竟有乜理由將咁大嘅責任交俾一個11歲嘅細路仔去做咧？佢點可能做得到咧？大巫師有大巫師自己嘅 logic 嘅，講極你都唔明噶啦。咁於是咧就同阿 Superman 講，咁不如你幫手去照顧下佢啦。咁於是咧 Superman 就走咗去揾咗一間好爛嘅屋俾阿 Billy Batson 住。咁然之後咧，就亦都話俾佢聽，我嘅身份，我其實就叫做 Clark Kent。慢慢再傾偈，將來就發展佢哋兩兄弟，甚至係兩父子嘅感情啦。